你有你講，佢有佢講，兩個吱吱喳喳拗到面黃，晒聲海氣越叫越狂，嗌到拆喉嚨就快乾。你有你講，佢有佢講，兩個嘰嘰呱呱口水奔放，始終都冇結論拗到天光，真係雞同鴨講，睬你都餓，雞同鴨講，認真我講。Yo, welcome back to my vlog channel。你好，我係 Edmond 昌少，大家好嘛。OK， 呢一集就做燒鴨嘅主題啦。咁其實我心目中都有幾間係我自己覺得係我自己中意嘅燒鴨飯啦。今日介紹兩間好啦，真係數一數二嘅鴨飯之一啦。OK，before 食嘢咧，多謝我呢集嘅贊助啦，即係 GML 咧。OK，即係我之前都介紹咗幾集啦。咩叫係 GML 啦？假如你真係 feel 到有手腳有麻痹啊，即係又可以幫助你解決你嘅心臟唔舒服啊，仲有你覺得呼吸冇乜順啊，其實你食呢個 GML 真係幫助你解決你嘅三高問題啦，有膽固醇啊，所以有咗去我就可以放心食，又食咗去我就好放心啦，真係可以照顧你嘅健康啦，真係飯後一包啦。OK， 再多謝我呢集嘅贊助啦，就多謝幾個月都 sponsor 我好多集嘅 video 啦，多謝 GML。OK， 而家我哋去馬珠再食第一集嘅雞飯先，就嚟到光明 ，Let's go。涼水雪，涼水雪。熟姐佢哋嘢啦，竹蔗雪，俾個下裝嚟。下裝加一個飯啦。咁咧呢間光明燒鴨咧，我至少食咗大概都25年啦，因為喺成功花園馬珠仔啊，住一帶附近㗎，都食過㗎啦。加上我屋企就喺附近啦。我拍咗咁耐嘅 vlog 咧，我真係未拍過光明。我有 po 過相啦，都 po 過好幾擺啦，但係真正拍呢間燒鴨飯咧，真係未拍過。鴨嘅汁咧係一定要淋嘅，平時一定會淋喺飯嗰度。咁呢度係以白飯為主啦，最緊要係佢嘅燒鴨真係 top 到唔 top，我算係可以講係我自己認為啦。呢個係我招拉，係我嘅 number one 嘅燒鴨，仲係保持味道。其實咧，咁咧佢係冇淋太多嘅汁嘅，真係睇到冇？其實我真係。就真係好港式嘅燒臘啦，真係咧佢個鴨肉咧，皮脆肉滑嫩。最靚嘅時間咧，你10點夠就好啦，因為大概都係10點11點開啊嘛，所以我覺得早啲嚟食。到咗 lunch 時間啦，你真係要等啦，係咪？雖然係講白飯咧，你真係差唔多你個鴨汁食落去係特別香滑嘅。我建議咧，你未嚟過咧，咁我建議真係要一個下裝，真係好夠食嘅。我覺得你叫單做啊，係食唔到嗰個肉質嘅，真係唔夠厚啦。以前我都係咁樣嘅，叫一個單做鴨飯，真係唔夠厚。所以而家識嗌啦，先嗌個下裝係最正啦。即係咧一間咧。真係好多年，加上個水準真係保持嘅，真係唔要講啊時好時壞啊！真係師傅真係從一而終，所以我覺得每次食都係好過癮嘅。然後假如你真係過年過節咧，我建議你真係早啲訂，因為可能10日前都訂唔到嘅。因為我試過有一年咧，我想訂佢嘅燒鴨咧都訂唔到，所以我而家都愛好早訂啦。可能1個月前我就落訂㗎啦，要咁樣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心目中嘅燒鴨店啊，招拉嘅歐大啊，光明啊係我自己嘅 top one 啊。咁住張食完咗我就去 PJ 成我自己嘅心目中嘅 top one 啦。咁呢兩間係我暫時喺2025，好啦，光明已經係我心目中係好 top 咗㗎啦，好難取代㗎啦。咁樣都有好多好食嘅燒鴨店嘅，咁去揾啦。咁光明係我算係由細食到大嘅味道啦。咁光明咧都有叉燒啊，仲有好食嘅熟檔啊。咁我今日就主要真係以燒鴨為主啦。咁有機會你落到馬珠再一出啦，你可以過嚟試下。係
下裝一個飯一個飯，仲有一個涼水雪。 33，係。講先啦。過年幾時開始訂啊？一月，月啊？乜月訂都冇晒。係啦，快訂咗先啊！年30晚啊嘛。係。講一月啦。係。平時啊，一月啊，一月啱啱走嚟揾我。過年啊，啱啊。我電咗啊係嘛？所以啊，我訂啊1月快訂咗佢。知道啊，聽到了啊你，可是下我沒有跟你講哦。第一次聽到啊，我剛剛才知道啊。那你再來用。OK，第二站咧就落翻嚟 PJ 啦。咁我嚟咗呢度係 PJ 嘅 C Park，度就少少艱難揾位，所以而家接近12點幾，我唔知道嗰個鴨飯仲有唔有啦。咁呢個係我喺 PJ 一定食嘅鴨飯啦，叫做日升燒鴨。之前我都拍過咗㗎啦，喺今年嘅好似係6、7月，咁可以睇翻嗰條片嘅。所以而家再嚟回味下我呢個日升燒鴨先，好似仲有，好似係冇咗，好彩仲有。所以而家差唔多接近 lunch time 啦，午餐時間比較多人啲。咁我都係一樣啦，叫咗一個下裝，然後都係白飯為主嘅。咁我最中意呢度咧，每次都係有一個鎮定奶，似嗰個酸梅湯咁樣嘅。即係我每次咧飯前咧就有兩啖先食晒啦。你自飲呢碗湯真係好抵死嘅。我呢個真係以日升嘅特色之一啦，所以出邊食鴨飯係冇呢一樣嘢啊。有啲係冇避湯嘅添嘛。咁啊〜都係嗌咗個下裝，大概都係26溝半啊。因為有人講咧，都係舊擺上一代比較好食啲，我又未食過啦，因為我係今年至開始食呢個日升，對我嚟講已經係好勁咗㗎啦。咁PJ 都有幾間啦，龍鳳、陳記，仲有日升，3間我都試咗，其實各有各特色，各有各分試，各有各自己嘅客仔啦，咁對我嚟講個人口味，我係揀日升啦，所以 PJ 每次一落嚟 PJ 係食日升多嘅。我今年只開始食日升就中意咗㗎啦。咁呢個係我 PJ 嘅數一數二嘅鴨飯咯。其實佢都係一樣嘅，冇太多嘅汁啦、醬汁啦，都係比較乾身啲，但係肉質真係會比較，都係比較同光明有咩分別？其實各有特色啊。光明食落去比較霸氣啲，咁兩間我都係中意嘅，所以係唔同派別嘅燒鴨咯。但係兩間都俾我食得好舒服，所以就唔知啱大家口味嘅話，咁呢兩間係我會推介嘅鴨飯啦，係咪？但係講到肉質咧，日升係比較豐滿啲，比較多肉啲，我感覺上比較同光明嚟比較嘅話。大家都係下裝，但係日升會俾我食到飽好多，食咗兩個，一日之內食咗兩個我中意嘅鴨飯啦。即係差唔多食完飽咧，食到咁 heavy 咧，我就靠呢個 GML 咧，差唔多飯後咧我就會食一包呢個啦。真係幫助你保護你嘅心臟啊，尤其是你又真係太多啊，就係食呢個 GML 噶啦。即係其實唔使帶成盒出嚟嘅。咁就係一包細細包咁樣，好似沈丁奶、好似保濟丸咁樣咯。你食飯後咧，你就食一包就得㗎啦，即係就咁樣，去啊嘛。真係嗰幾個月咧，真係多謝 GML 啦，就係我出邊食得放心、食得安心，因為我真係有去啊嘛，係咪？好滿足，飲埋呢個湯就人。收幾錢啊？下裝2杯雪茶，2個飯。是啦 ，discount 俾你計。得啦26溝半。係。OK，真係喺日升食到一個好正嘅燒鴨飯啦。OK，而家翻落 PJ 啦。即係咧，非常之感謝我呢貴嘅 sponsor 啦，真係 GML 啦，真係非常之信任我。最好靚嘅博德，所以我食得開心，食得放心，係咪？有咗 GML。OK，繼續關注我昌少嘅 vlog，更加多美食。拜拜。